呢位新李哥係我嘅好朋友，今日約咗佢喺屯門黃金海岸嘅星小宴午餐，我哋叫咗個2人套餐，係168蚊。呢個套餐呢就有2個燉湯，係椰子瘦肉燉湯，咁呢就另外呢就有個蝦餃王2個點心，另外個蝦餃王呢再加一個係蓮藕餅啊！呢一個套餐都幾豐富嘅，2個人夠食肯定。咁呢碟炒飯又係好大碟喎，差啲食唔晒。咁呢就星小宴炒飯都唔錯嘅。咁個湯 O 唔 OK 啊 ？OK， 好正，好正啊！請訂閱日奇哥，點讚分享及俾個 like，多謝各位。